哦，揸住你個碌啊！嚇！唔可以跟嘅，係啦，即係即係用將你個膠咯。去下都好。咁我啲錯冇講錯。哦，你冇睇咩？呢係咪橫七古道啊？橫七古道。車行橫七古道。唔係我而家出嚟有架吉車，因為佢加咗50厘咁啫嘛。有咁咩？